總之大肥一話去旅行咧，就即係咩㗎啦？就即係要交差㗎啦，即係要還利息㗎啦，係啦，就要俾路比亞嗰個安康魚係嘛？一個血盆大口就及撚住大肥個頭，係咁喺度揈嘅，係咁喺度揈㗎啦，係啦，就化成萬喺度揈佢個頭㗎啦，咁樣樣㗎嘛，係啦，好似癲狗咁樣樣，係嘛？咁其實就即係好細緻，即係陳達文可以講到咁細緻係嘛？講到咁細緻係嘛？即係每次去即係每次去交易就都要咩？即係都要係去出埠嗱，因為咧就咩嘅嗱，因為阿陳達文講過，即係陳達文講過，阿陳達文就話其實咧就阿路比亞咧就要求過就係咩嘅，即係喺香港度同阿大肥去交易嘅，係啦，去交易嘅，咁但係就阿大肥咧就係唔肯俾阿路比亞，即係俾阿安康魚啊，就上佢屋企嘅。嗱，我唔知點解啦，嗱，唔知係咪大肥屋企即係收埋好多嗰啲吹氣公仔啊，係啦，吹氣陳大雲係嘛？大肥屌你老味，即係大肥嗰個屋企咧，收埋好多個吹氣陳大雲係嘛？係啦，好中意搞吹氣陳大雲咁啊，可能唔想俾阿安康魚發現啦。咁嗱，咁啊大肥咧就唔會。即係唔會帶阿安康魚咧就翻去屋企嘅啦。我唔明點解阿陳達文可以知道咁多嘢，係啦。所以我基本上我80至90%我相信係大肥講俾陳達文聽嘅。咁啊就唔會俾阿安康魚去屋企嘅，即係大肥。嗱，我唔知係大肥係因為老千啦，唔想俾人知佢住邊度啊，定係話點樣啦？咁即係一定有個理由噶嘛，或者收埋啲即係吹氣陳大雲啦咁樣。咁啊。係唔會俾安康魚就上佢屋企嘅嗱，但係亦都試過㗎嚇嗱，咁啊陳達仁都講啦，就大肥有段時間咧，因為係要繼續問安康魚借錢，咁所以咧有段時間咧會久唔久咧就喺香港度咧就租酒店住嘅，就因為咧喺香港租酒店住咧，其實最主要咧就係要還利息俾安康魚嗱，呢個陳達仁講嘅係啦，其實大肥已經係仁至義盡㗎啦。係咪定精盡人亡啊？定仁至義盡啦？嗱咁就有人講到啦，就話其實大肥已經做咗好多嘢㗎啦，其實不停還利息㗎啦，已經即係不停還利息㗎啦，即係久唔久就會租下酒店，跟住又即係還下利息啦，久唔久就租下酒店就還下利息啦咁樣，係啦，咁安康魚都唔心滿意足，想點撚樣呢個女人？係嘛？我屌你老母係嘛？你發老姣你啊屌你老味，你就叫鴨啦！屌你老母，成日搞鳩搞鳩佢老豆係嘛？即係陳達文屌成日搞鳩我老豆咁樣嘛？陳達文話係嘛？咁啊，但係大肥好撚不值嘅，但係大肥好撚不值嘅呢個冚家產。咁啊，即係嗱，如果陳達文嗰個講法其實就話。大肥還利息還得好密嘅，還利息還得好密嘅，係啦，還利息好密嗱，即係應該咁樣啦，久唔久起下釘啦，咁啊喺香港度租下酒店啦，即係大肥久唔久會住下酒店啦，即係一個禮拜住一次到啦，係啦，一個禮拜住一次酒店啦，還利息啦，起釘還釘啦，咁啊即係去到即係某段時間就會還下利息啦，咁啊去一個短期嘅旅行啦，一個禮拜咁樣啦，就去還利息啦咁樣，咁啊都幾細緻嘅。咁啊，而陳達文就講到安康魚即係其實陳達文應該係咩咧？佢最唔 like 安康魚就係話安康魚成日扮老闆娘，得起個老闆娘款，不撚知所謂。你係乜撚嘢啊？你係乜撚嘢啊？你係嘛？你係乜撚嘢啊？你貪求大肥嘅肉體啫嘛，係嘛？你貪求大肥屌對攣夠抌。係嘛？你貪求大肥屌你個肚腩好多節啊！係啦，好多節可以逐節玩啊！係嘛？好似米芝蓮咁啊！玩完一節又一節咁啊！玩緊個大肥個肚腩係嘛？係嘛？你乜撚嘢都收撚突啦！係嘛？你收利息你都收撚突啦！你仲想點撚樣啊？成日扮老闆娘，你覺得你自己真係老闆娘啊？係嘛？一陣又覺得我呢個太子仔都未撚出聲啦！係嘛？你老味你又扮老闆娘，你食屎啦！屌你老母咁樣，即係陳達文係好撚不滿。陳達文係非撚常之不滿安康魚扮老闆娘係嘛？而家陳達文亦都覺得有幾撚巴撚幣啫，50萬算得乜撚嘢啫？扮乜撚嘢老闆娘啫？你計翻肉金啊係嘛？以佢老豆嗰個質素啊，即係大肥啊而家大肥嗰個質素啊，屌你老味係嘛？每晚啊收你10皮嘢啊係嘛？5晚啊已經抵消咗啦咁樣係嘛？屌你老味，你仲覺得佢爭你錢？係嘛？所以大肥唔撚還錢俾你係應撚該㗎，你攞撚突啦，屌你老母咁樣，即係陳達文覺得攞撚突咗㗎啦，係嘛？大肥俾撚突咗㗎啦已經，即係俾突咗㗎啦，
係嘛？陪咗佢咁撚耐係嘛？係嘛？個肉體出賣咗個肉體咁撚多次係嘛？你安安宇都仲未心滿意足係嘛？好啦，咁另外亦都咩啦？即係另外亦都即係另外陳達仁亦都咩啦？即係亦都即係覺得安康宇好撚乞人憎啦，係嘛？覺得安康宇好撚乞人憎啦，即係成日閪口閪面我唔知係咪閪口閪面喎，我見嗰啲相又唔係閪口閪面喎，係啦，我見嗰啲相都即係殺熟狗頭喎都係嘛？即係唔係閪口閪面喎？咁就係話佢成鳩閪口面啦，咁但我睇相我就唔覺得佢閪口閪面嘅。咁陳達仁就話佢成日閪口閪面，俾面色佢睇。嗱呢個我都有啲出入嘅。嗱呢個有出入嘅，因為我收翻嚟，我喺另外一啲渠道收翻嚟嘅風咧，其實陳達仁係冇乜見過安康宇嘅，係冇乜見過嘅，甚至乎可能冇見過添。咁應該阿陳達仁係唔知安康宇係咪閪口閪面嘅。嗱呢個我覺得有少少作嘢嘅，呢個我覺得有少少作嘢嘅。咁即係所以係啦，所以我覺得即係。其實大匪賺撚晒啦，係嘛？又有錢收，係嘛？又有得個姐姐，又請撚埋你去旅行啦。嗱，請撚埋大匪旅行嘅喎。嗱，旅行係安康宇俾錢嘅喎，旅行係安康宇俾錢㗎，係啊，即係你唔好以為即係大匪會俾錢啦。嗱，旅行係安康宇俾錢㗎，係嘛？因為你安康宇要嘆大匪啊嘛，要大匪舐格甩底啊嘛，係嘛？要大匪舐屎忽啊嘛，係嘛？咁你俾錢好應該啦。其實所有嘅旅行都係安康宇俾錢嘅，係啦。嗱呢個陳達仁都講，即係都講嘅，但係佢覺得係啱嘅，因為係你要求啊嘛，係你要求服務啊嘛。而家唔係大匪要求服務啊嘛，係你安康宇係嘛發老姣啊嘛，係嘛？咁你安康宇你要求服務，咁梗係你俾錢啦。咁所以其實所有嘅旅行咧，就都係安康宇俾錢嘅，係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即係大匪冇咁撚撲街啦，係嘛？係嘛？即係錢又收咗啦，係嘛？錢又借撚咗50幾萬啦，係嘛？咁又咩啦？又有得個姐啦，仲請鳩埋你去旅行吃喝玩樂啦，係嘛？你都要係嘛？都要去喺陳達仁面前咁撚咗唱鳩個女人，係嘛？即係呢啲咪趙元暢咯，幾撚撲街啊！大匪啲人幾撚賤格係嘛？咁陳達仁即係嗱，我唔肯定阿大匪係咪特登想陳達仁唱出去啊，定係陳達仁自把自為啊？呢樣嘢唔知啊，因為阿陳達仁都習慣咗自把自為噶嘛，呢個撚樣係嘛？我都話成阿陳達仁驚死阿大匪唔撲街咁嘛，係啦，咁即係即係點講啊？我都唔識講啦，即係好荒唐啦，好荒謬啦，係嘛？即係一個發老姣又借錢俾人嘅人，咁借幾廿萬，跟住又要人即係又要收利息，又要係嘛？又要又要阿大匪揦格甩底又成咁撚樣，跟住佢個阿大匪個便宜仔又呷醋咁樣嘛，係啦，即係阿爹哋冇理由淨係掛住阿安康宇嘅唔理我咁樣嘛，係啦，咁陳達仁又呷醋呢個冚家產係嘛？呢個自小缺乏父愛嘅冚家產係嘛？缺乏母愛父愛啦，咁其實好簡單啫咩？陳達仁屌你老母，陳達仁屌你老母啊！你認撚埋安康宇係你老母咪得咯，係嘛？係嘛？你已經有個便宜老豆啦，嗱大匪做撚咗你便宜老豆啦，咁你認撚埋安康宇係你老母，咁咪一家團聚咯，屌你老母係嘛？咁一家團聚啦，係嘛？咁又多個便宜老豆，又多個便宜老母咯。係嘛？咁合家歡啦，係嘛？你啲咁嘅撚樣係嘛？冇人冇物，屌你老母係嘛？老婆仔女都唔撚你嘅，你個撚樣係嘛？咁你咪可以射啲白汁俾阿邊個咯？安康宇撈飯咯，係嘛？係嘛？你而家淨係射俾你老婆同埋射俾你仔女撈飯嘅啫嘛，咪射撚埋俾安康宇撈飯咯，係咪啊？仆街，屌你老母陳達仁！即係你都睇到呢兩父子幾撚仆街啊！又食又拎又唱係嘛？呢兩父子真係好撚賤格。即係你話做老千做撚到好似佢哋咁撚仆街咧，即係都幾得難能可貴啊嘛，幾得難能可貴。